陪我護膚咯喎，大家。咁我而家諗住做啲咩咧？咁我諗住就係要洗面開始啦，同埋咧就做叫做快速有感型護膚。一個嘅灰精靈咧。呢兩個都係沖繩嘅面膜孖寶，一個就綠精靈啦，一個灰精靈啦。灰精靈其實都係較早前翻嘅啫，佢哋都係日本沖繩個好勁嘅廠，唔用普通嘅水，亦都唔用蒸餾水，用佢哋獨家沖繩9米島嘅深層海洋水，勁在佢哋礦物質啦，佢哋嘅微量元素啦，佢哋嘅修復能力啦，同埋呢一個日本大學教授做過個 test， 原來咧用咗呢種水係令到我哋皮膚嘅膠原蛋白係會增加2.1倍。而家我想教你哋究竟點樣用係為之最好嘅，朝排毒晚修復。呢個係灰精靈主力就係叫做 detox 同埋 deep cleansing。如果咧你想幫你個皮膚每個星期毛孔淨化清空翻裏面所有嘅黑頭粉刺啦、過剩嘅油脂啦、堵塞物啦，同埋就係一啲毒素。呢一個點解比出面更加犀利？我係有黑頭粉刺，毛孔咧鼻位咧係粗大啲嘅，唔止淨係要諗帶走個黑頭，點樣可以將過剩嘅油脂帶走？咁人哋坊間嗰啲 mask 咧，好多時咪淨係得一種泥嘅。咁呢一個咧係有3種海陸空嘅泥，10分鐘皮膚輕咗，黑頭粉刺帶走啦，過剩油脂啦，仲有氧化物、暗粒啦、暗瘡啦，都可以改善。記住，我係1個星期一定用1次，全面連頸帶眼避開嘅。跟住另外咧，再用多1次就係 T 字位，去到我下巴。咁呢個就係我嘅保養方法啦。海係有呢個深層海洋幾百萬年沉積礦物泥吸走我哋嘅污糟。美國換膚高嶺土佢嘅分子極細㗎，所以點解佢就入到毛孔裡面啦，又係幫你帶走污垢啦、氧化物啦。火山嘅礦物泥成千年嘅沉積啦，幫我哋原來帶走毒素，所以重金屬啦，或者你化妝品裡面唔好嘅嘢啦，靠呢3個礦物泥可以幫我哋帶走佢。咁另外呢一個綠精靈，如果你係勤力嘅人啦，你追求完美嘅人，你係可以先灰精靈，之後就即刻用綠精靈，唔一定要係地圖敷法啦，又唔一定要係今日用一個，聽日用一個。咁而綠精靈咧，你係可以用再密啲嘅，一個禮拜你可以用3次、4次、5次、6次。如果你真係想每日都用咧，你就薄薄咁搽。如果你一個禮拜敷3次咧，我就建議你一個有適當厚度嘅敷法咯。Mandy 話你好中意呢項商品啦，個綠精靈都係沖繩9米島嘅海洋水啦。咁我哋親民價錢都可以享受到呢個貴婦級嘅面膜，當中都有蜂王漿嘅水解蛋白，滋養啦、更新啦、修復啦，令到個皮膚好似瞓咗1晚覺。你只需要敷8分鐘，你就成就絕美膚質，用嚟抗衰老啦、滋養啦、更新啦，令到個皮膚好嫩滑、好細緻嘅。呢個叫做 detox 灰精靈。detox 同埋 deep cleansing， 綠精靈咧就係 renew 同埋 repair。而家即場陪我洗面啦。敏感中可唔可以用多 Queen 問呢個問題幾好，因為首先咧敏感肌係好多 mask， 如果泥 mask 係唔用得嘅，你哋知唔知？有機會刺激。咁但係呢兩個 mask 咧，你係敏感嘅皮膚係用得嘅。咁點解咧？灰精靈咧係仲有8種嘅植物油。係有舒緩啦、抗炎嘅成分啦，另外佢有尿囊素嘅保濕啦、鎮靜啦，亦都有蘆薈葉萃取啦。咁呢個咧亦都有呢個積雪草，係啦。除咗蜂王漿水解蛋白啦，有積雪草係幫你可以舒緩過敏嘅。另外再加一個叫做灰膏葉萃取，亦都係一個抗炎嘅。咁所以其實呢一個 mask 咧，呢兩個咧，我出嚟係為咗敏感嘅皮膚、敏感緊，全部都要用得。如果你為咗皮膚想佢好保濕嘅話咧，好保濕咧就係應該用完呢啲 mask 之後敷佢，你可以係連續咁樣用嘅，即係叫 double mask 啦。朝排毒，晚修復，朝頭早用佢，夜晚用佢又得，即刻用佢，再用完佢亦得。咁我而家咧就洗面啦，眉都抹咗啦，跟住而家就直情洗面，用翻我哋個潔面泡泡，菠蘿木瓜酵素天然幫我哋分解我哋嘅老化角質啦，另外咧又係幫我哋可以褪一啲粉刺啦。呢個咧係極敏感肌膚都用得嘅，因為裡面有非常之多嘅益生菌啦，其他20幾種植物啊。呢個潔面係可以嚟卸埋妝，係啦，佢冇任何嘅防腐劑、香料色素。呢個我人生我係肯定話佢一定係 No.1 好用嘅洗面。每次咧洗完呢個面咧，點為之覺得好咧？乾淨得嚟唔乾，我超中意呢啲洗面。洗完面啦，而家好白淨啦、滑溜啦、乾淨唔乾啦。跟住咧，敷咩之前都好，一定要搽仙氣水啊！仙氣水係一個咧打底好緊要啦，軟敷啦、
保濕啦、舒敏啦、極細分子，咁我就中意用掌心上嘅灰精靈面膜。哇！你睇下嗱，超滑溜嘅。平時咧嗰啲泥面膜咧係好乾噶嘛，呢個唔會啊！你睇下幾易推，即係直情好似咧平時 cream mask 咁易推。咁咧，究竟搽厚定薄咧？你知唔知泥膜係應該要遮埋毛孔，所以咧係應該搽厚嘅，避開眼四周，就可以咁樣。好啦，搞掂。頸咧唔好遺忘啊，點都要敷下清潔啦，同埋保濕都要做下嘅。好似搽緊 cream 咁容易啊，的而且確係。係啦，10分鐘就會皮膚輕咗噶啦。佢嘅勁咧就做得晒咁多功能嘅，係日本醫藥部外品指定嘅生產商啦。著名大學咧係同佢研究咗有好多美肌嘅實證嘅。你見到就係我講緊叫做 detox 啦，同埋 deep cleansing，係排毒啦、暢通毛孔啦，令到我哋粗糙肌膚改善啦，去死皮、去粉刺、去黑頭、去油脂，令到我哋可以咧個毛孔咧透翻氣啊！一定要記住，就盡量唔好搽到佢太薄。如果你搽到佢太薄咧，你遮蓋唔到毛孔咧，咁係咪幫唔到你吸附你嗰啲污糟嘢咯？3種礦物泥嘅 combination 係做到唔同嘅嘢喎。第一個係深海，就係沖繩海底幾百萬年沉積啊！呢個泥係特別吸附力好強啦，入去毛孔幫我哋咧帶走嗰啲污物啦、黑頭粉刺嘅，可以改善粗大毛孔。美國換膚高領土嘅，佢嗰啲分子好手細，係粉末嚟㗎，吸附力好強啦，入到個毛孔裏面啦，分解翻一啲咧油脂問題啊、粉刺問題啊、老化角質。而火山膨潤土咧幾千年嘅沉積咧，最咧就係排毒，幫你帶走啲毒素啦、化學物品啦、化妝品啦，可能會有啲即係成日話重金屬啊、化學嘢 chemical 啊，佢就可以幫你帶走啦。另外呢個水解海綿微針咧，呢個咧係非常之得意嘅。唔知大家以前有冇聽過咧？嗰啲叫海藻植針啊，我以前試過嘅，我就唔贊同嘅，因為海藻植針咧，敏感皮膚係好敏感嘅。當你一用完嘅時候，海藻植針咧，你塊面係會好紅啦，條頸好紅啦，我以前試過啦，跟住痕到我癲咗嗰陣時，水解海綿嘅針啦，咁原來咧係一啲咧海綿體係非常之柔軟好細嘅，咁連你搽嘅時候你就覺得喂好滑溜啊，同埋有一個更新嘅作用嘅，咁係一個好特別嘅功效，擺咗落去呢個礦物泥裏面，做到呢個深層清潔咁好咯。好搞笑嘅一個樣，大家知我敷緊嘢噶嘛？係啦，而家韓國敷緊呢一個嘅灰精靈啊，咁就幫我哋 detox 啦，同埋 deep cleansing 啦，同埋與別不同就係好敏感嘅肌膚都用得，因為佢當中仲有8種植物油。嗰8種植物油裏面咧，例如佢有金骨油啦，佢有呢一個嘅檸檬皮油啦，佢有一個柚子皮油啦，同埋薰衣草油啦。其實呢啲都係幫我哋咩咧吸油啦，另外抗炎啦，亦都同步做到咧係一個更新嘅，所以佢係喺一個清潔嘅面膜裏面，令到佢有個保濕啲、滋養啲，但係同步其實佢又係要嚟幫你淨化排毒，令到毛孔乾淨嘅。咁所以呢一個嘅 combination 係好特別，另外佢再加咗有尿囊素啦，尿囊素係啲好敏感皮膚咧，嗰啲護膚品可能就會有㗎啦。尿囊素係令到佢嗰個保濕會更加舒敏、更加好嘅，同埋佢有呢一個嘅蘆薈葉萃取，咁所以咧呢一個 mask 係非常與別不同，佢仲有10幾種植物添嘅。廠方咧佢建議同我建議唔同嘅，咁我哋下面嗰地圖敷面法咧，你可以一部分用綠精靈啦，一部分用呢一個灰精靈嘅，又或者全面灰、全面綠都得嘅。咁呢個咧，我就建議你咧可以敷5至10分鐘。咁至於敷10分鐘咧，就叫做皮膚輕咗。但係咧，你係唔使專登敷得耐嘅。咁而你就算係敷呢個10分鐘嘅時候，你唔覺得皮膚哇好掹緊啊、龜裂晒咁樣？我以前用好多深層清潔泥面膜就係咁，而家係唔會嘅。咁我通常敷完呢一個之後咧，我就中意咁樣即係再用 NMN，因為我係一個比較勤力嘅人。咁咧，我另外有啲日子咧，我就會用綠精靈，之後我又敷 NMN，因為其實 NMN 咧呢一個係超保濕。如果你要保濕咧，就一定要靠 NMN 嘅。咁呢個係深層清潔，咁呢個咧有一個更新抗衰老，即係貴婦級面膜個功效，但係超抵嘅價錢。佢兩個 mask 咧都有一個共通點嘅喎，都係呢一個廠啦。最勁嘅就佢哋幫一啲咧醫藥部外品嘅生產商嚟嘅，所以規格好高啦。另外啦，佢哋有呢一個嘅9米島海洋水，同日本嘅一間大學教授啦一齊做咗 test 咧，佢比起用蒸餾水咧，
佢係高2.1倍嗰個增加 collagen 彈性嘅，改善粗糙同埋降敏感。咁上一洗面嘅方法咧，我係要濕水，叫做嗰個濕按。濕水喺個手度之後咁樣推咧，就會令到咧我哋個角質層咧更加咧吸到呢個面膜同埋軟化咯。呢一個 mask 有樣好叻嘅嘢，嗱呢一個咧亦都係某個大牌子好標榜佢哋有用嘅嘢嚟嘅。咁呢個蠍藻糖膠咧係1公斤嘅，用緊沖繩新鮮嘅海藻，原來可以提取翻當中裡面咧1克嘅蠍藻糖膠啊，非常之珍貴啦，可以咧就係幫你滋養啦、減細紋啦。同埋咧阻截一啲氧化膠原蛋白同透明質酸嘅氧化。海藻係有3種海藻㗎，佢當中裡面有紅藻啦、有綠藻啦，同埋有蠍藻啦，咁可以幫助我哋肌膚咧原來係舒緩啦、更新啦、修復啦，同埋又係抗氧化嘅。咁抗氧化其實等於抗炎啦，同埋抗衰老嘅。咁所以其實呢個 mask 咧係非常之萬能，唔係淨係話幾種嘅礦物泥已經贏人哋咯，仲要有呢個頭先講水解海綿針啦，就幫你可以更新啦，令到你毛孔收細啦，同埋即係雖然唔係清潔毛孔，係仲要令到毛孔收細嘅。呢啲位咧搽得咁樣厚係啱嘅。頭先因為咧我冇對住鏡咧，所以我覺得我搽得冇咁均勻。應該咧盡量毛孔位呢啲啦，直情係 block 住咗嗰啲毛囊咧，呢啲位置係應該要搽厚啲，遮住咗毛孔，咁樣佢先可以吸附嗰啲嘅毛孔裡面嘅污垢咯。其實咧係可以用2個方法嘅，你可以濕按佢啦，又或者你用濕棉去抹佢。但係濕棉抹佢咧，記住真係要夠濕喎。濕手，濕咗手，跟住咧係啦，大家應該睇唔睇到啊？嗱，其實咧而家咧我係濕手。咁樣咧就叫做濕按。咁濕按咧其實係順便咧令佢溶解、容易清洗嘅，跟住就可以再洗埋佢噶啦。好啦，洗完啦，敷完呢個灰精靈，皮膚叫做10分鐘皮膚輕咗啦，毛孔係乾淨嘅，自己咧敷完之後咧可以睇下。毛孔位好白淨啦，滑溜啦，清爽舒適啦，濕按翻頭先嗰個嘅泥咧，令到佢係軟化咯。咁我而家咧就搽呢個啦。咁我好中意用呢個泥咧，係因為我覺得香港咧好潮濕天氣啊，我真係好怕出暗粒啦，同埋我油脂分泌又比較旺盛，咁所以我必須要用一啲嘢咧幫我咧帶走黑頭粉刺啦。同埋最緊要一個目的就係，當你油脂分泌咧可以減少啦，水油平衡嘅時候，其實你所有好多嘅問題咧，譬如粗大毛孔啊，就會改善咯。而毛孔咧，如果你可以將頭先個泥幫佢帶走埋一啲氧化物啦，咁我個黑頭就冇咁明顯嘅啦。因為我哋通常話有黑頭就係咩？油脂堵塞，跟住你咧升到上塞到去面頭嘅時候，佢接觸空氣，咁佢就會氧化，氧化咧就會係變咗黑頭咯。另外，亦都會係變咗係深色，會黃咯。咁所以最緊要咧就係改善過剩嘅油脂分泌咯。咁我就建議咧，灰精靈係1個禮拜就用1次基礎，咁另外1次咧就係可以揀局部嘅皮膚用，或者全塊面用。所以1個禮拜我非常建議1次2次嘅。咁而綠精靈咧，我就建議咧係1個禮拜可以用到密啲嘅。咁我而家就敷埋呢個綠精靈俾你睇啦。先灰精靈即係叫做排毒啦，同埋淨化毛孔啦。之後咧就做呢一個咧叫做 Renew Repair。其實呢個係一個咧令到我哋好似咧喚醒翻肌膚，同埋另外做到個修復，亦都做到個抗衰老嘅。咁但係呢個主力唔係保濕㗎，係一個滋養，係啦，一個抗衰老活膚嘅面膜嚟嘅。8分鐘成就絕美膚質。咁你可以灰精靈之後綠精靈，或者係1個禮拜綠精靈密密咁樣3次4次係啦。如果你係3次4次咧，你就適當咁樣嘅厚度。如果你係想每日去活膚，令到佢好似瞓醒一個好覺嘅樣，即刻精神翻咧，咁你呢個咧就可以薄搽係啦。咁用完佢之後，可唔可以再用 NMN 啊？絕對可以。咁呢個咧就比較得意啲。佢咧就有少少，我個同事形容為叫豆腐渣。佢個質感咧又唔係平時嗰啲 cream mask 啦，又唔係泥 mask 啦。咁佢裡面最叻咧就頭先又係講沖繩嗰個
9米到海洋水啦。嗱，呢度咧要有啲技巧㗎，輕輕，如果唔係佢就成劈咁樣咧跌咗落嚟㗎啦。呢個係啦，形容為好似綠精靈好似豆腐渣咁樣，敷好咗啦。其實唔應該咁近眼㗎，去到少少淚溝位係可以嘅。呢個都似用緊 cream mask 咁嘅。咁另外咧，佢就有積雪草嘅成分，就幫我哋舒敏啦，同埋有灰膏葉萃取咧，就幫我哋抗炎。所以如果你個皮膚成日覺得自己個樣好攰啦，覺得好多嘢都唔吸收咧，其實你想佢一做完之後，令到個皮膚有啲乜嘢可以叫做觸感見效型咧，其實就係呢啲 mask 啦。佢會令到你咧可以咧年輕嘅感覺，醒翻啊，跟住膚色好好，有翻光澤感啦、白淨通透感啦，就係呢個綠精靈啦。咁呢個咧就敷8分鐘就得㗎啦，咁8至10分鐘都得。9米到海洋水咧，其實呢兩個 mask 咧，呢個水係真係好勁。佢原來咧可以活細胞啦、改善粗糙啦、降敏感啦，有好多微量元素啦，有好多嘅礦物質嘅。咁而呢個水咧唔係就咁抽去佢哋個工廠度㗎，佢哋咧係咧喺原來喺超深海裏面整咗一個管道。喺嗰個管道專去佢哋個工廠，之後就做淨化嘅工序，跟住咧就將呢一啲咁有營養嘅水咧，就擺落呢啲護膚品裏面，令到我哋可以咧吸收到佢嘅營養。咁所以如果啲人好中意用一啲咧咩噴嘅礦泉水，就話舒緩敏感嘅降紅啦，其實呢一個係更加犀利嘅，因為呢個真真正正係嗰個海洋嘅深層，原來喺好深層嘅時候咧，佢嗰個分子就會好細㗎啦，因為佢水壓啊。令到分子好細，咁跟住令到你個皮膚咧就更加容易吸收到、感受到佢哋嗰個成分嘅功效咯。所以頭先嗰啲舒敏能力啊、解決乾燥啊、保濕啊、跟住另外就可以令佢修復啦。咁呢啲全部咧就係嗰個深層海洋水做到嘅嘢咯。貴婦級面膜嘅親民版啦，個價位就係蜂王漿水解蛋白啦，可以促進膠原蛋白啦，增加皮膚彈性、減細紋。同埋佢個滋養能力好高嘅，用完之後個皮膚好柔軟啦，有一個好潤嘅感覺，但係唔係嗰種立刺刺咯。跟住積雪草咧係呢一個嘅重點之一嚟嘅，因為積雪草真係其實佢唔係淨係修復啦、降敏啦，佢係有幫埋美白。嗰個灰膏葉萃取物嘅，我哋仲有一個，嗰個係幫你抗炎咯。其實抗炎咧，你就等於可以幫到降紅，都係好緊要㗎。因為咧呢兩個 mask 咧，我覺得最得意就係用完或者用一個過程咧，我 feel 到首先唔乾啦，同埋咧洗咗面之後就覺得有個滋養嘅。咁我哋又係用呢個濕敷法或者係棉花都得㗎嘛。咁我今次用棉示範俾你睇啊，濕棉。呢個方法咧，其實咧就方便啲，但係我覺得最好成效咧，其實係濕按佢嘅，即係濕按之後先洗咯。好啦，而家就可以輕輕洗啦。敷完呢個綠精靈8分鐘成就絕美膚質，皮膚咧係覺得 fresh 啦，而家係柔軟嘅，少少滋潤嘅感覺，但係唔會好立嘅。咁同埋呢一個咧，即係睇唔到而家就咩咧，活膚啊，幫我哋抗衰老咧，就係靠呢個嘅。咁其實我以前咧係因為真係嗰時 media 用過嗰個貴婦級面膜啦，咁但係3000幾蚊，我真係唔捨得。佢叫好頻密日日咁敷嘅嗰陣時，好得意嘅。佢又唔係好保濕喎，但係你覺得用完皮膚之後咧，有啲好滋養嘅感覺啊，好似令到好年輕啦，同埋好醒神嘅感覺。咁所以點解咧，我一路咧都會諗，我可唔可以出到一個親民版嘅咧？咁所以結果咧就成就咗呢一個只係幾百蚊嘅綠精靈面膜出現咯，好柔軟。敷完2個 mask，啱啱敷完咗灰精靈。跟住再敷咗呢個綠精靈，你可以單獨使用或者係同一時間做2個嘅。呢2個 mask 係濕疹敏感皮膚都用得嘅。當然濕疹敏感你就用翻一般嘅保濕嘢啦。原來深層清潔泥面膜係可以唔乾㗎，原來可以用幾種礦物嚟 mix 埋一齊㗎。
原來一個綠精靈面膜係可以令到我哋可以一敷完8分鐘，令到個皮膚好似醒咗咁樣，同埋咁白淨、咁柔軟。有晒兩樣嘢，而家毛孔透到氣，仲要皮膚好光滑。NMN Mask 咧係非常推薦你哋可以用完佢哋之後啦，令到你嗰個角質層軟化咗，同埋角質層毛孔乾淨咗先。跟住之後咧，你就再用埋 NMN Paper Mask。呢個係完全冇化學防腐劑嘅 Paper Mask。所以點解亦都冇香料啦，冇任何嘅化學嗰啲衰元素，令到你先可以喺皮膚有傷口嗰時要去嚟到幫你修復鎮靜咯。咁而 Watery Mask 嗰隻咧都係冇嘅。咁呢個 NMN 咧係幫我哋修復抗衰老啦。另外佢有植物胎盤素同埋植物嘅幹細胞，跟住仲有咧水解蛋白啊，有透明質酸啦。另外有14天用咗呢個咧係臨床實證可以抗皺嘅植物係擺埋落去嘅。而呢一塊嘢咧係幾敏感嘅皮膚用得，因為佢係樹嘅天絲，所以佢係非常之薄啦，同埋好天然嘅，令到你個皮膚係覺得吸收得好好嘅咯。你哋知唔知 mask 係全球啲女性咧用得最多嘅護膚品嚟㗎？因為我中意呢啲咧就叫做觸感有型啊，好快咧你係敷完之後啦，你就會 feel 到皮膚，喂真係好得喎，好好喎，好有用喎，所以呢叫觸感咯，就唔使有啲嘢咧要等好耐好耐好耐嘅。